Hello， 大家好，我係嘉 Sam。今日我哋嚟到呢個海邊核證都冇灣呢個屋苑啦。咁我而家所在位置核證都冇灣呢個沙灘呢上面啦。咁我哋咧身後就佢嘅核證都冇灣沙灘啦。平常時咧嚟到呢個核證都冇灣咧，一定要嚟沙灘呢邊打翻個卡先噶啦。因為呢邊咧有一啲帳篷仔啊，你去坐喺呢度飲翻杯咖啡，睇下個海景，啱啱好隔籬就呢個跨海大橋啦。除咗呢個沙灘之外咧，核證都灣仲有我哋呢個地區最大嘅一個遊艇會，就喺我嘅左手邊呢邊。你如果平時中意出海咧釣魚啊，或者係釣翻嗰啲吹筒仔啊，租翻部遊艇出海去海邊釣下嗰啲海鮮，即係非常之正嘅。好啦，今日嚟到核證都灣，介紹一個47方嘅靚單位俾到大家，總價咧13萬幾就可以攞地啦，性價比非常之高。同時咧，我哋核證都灣本身自己就有一啲部分嘅生活配套啦，因為樓下嗰邊有個華潤萬家超市啊，同時簡單嘅一啲海鮮飯店、餐廳都係有嘅。咁除咗呢啲之外咧，如果你想搵咁多嘢食、咁多嘢買嘅情況咧，就可以坐翻我哋濱海專線去到我哋5期維港灣嘅，同時咧都可以去到3期雙月街嗰一塊嘅。唔好錯啦，因為核證都冇灣，佢始終係冇嗰啲直達嘅大巴車過到嚟，你唯有坐京橋巴士到5期維港灣，再轉個濱海專線，再翻到呢個核證都冇灣啦。佢始終有佢嘅優勢同埋佢缺點咯。不過咧，總體嚟講咧，佢係優點大過缺點嘅，因為海景靚、性價比高、總價平。好啦，咁你就唔囉嗦咁多，即時上去我哋今日要睇嘅樓座，影翻個單位分享俾到大家。冷了那可休，回頭多少個秋，尋遍了卻偏失去，未盼卻在手。我得到沒有，沒法解釋得失錯漏。剛剛聽到望到便更改，不知哪裏追究。一生何求，常判決放棄與擁有，耗盡我這一生，捉不到已跑開。一生何求。好，咁你就上嚟我哋今日睇嘅呢個47方嘅大單間嘅單位樓上啦。咁我哋先睇翻呢個走廊嗰度，出邊呢個地方咧就有個欄杆嘅，望出咧就望翻個山景。咁呢個單位啱啱好喺呢個門口，一打開門咧就可以睇翻呢個山景。你如果平常時咧打開到入戶門咧，就可以做到南北通透嘅一個斜方狀態啦。咁我哋入嚟先睇翻呢個單位嘅門口嘅質素。門咧發展商交付個門鎖啦，然之後咧換咗個密碼鎖。咁門口嗰邊咧就係我哋開放式嘅 open teacher 啦。咁呢個位置嚟講咧係發展商一手交付標準嘅情況下就咁樣嘅，都完全未喐過嘅。咁上面呢排咧地方咧可以加翻啲吊櫃啦，後期自己睇翻自己需求加就 OK 噶啦。入到嚟咧就我呢個洗手間個區域啦，入邊呢邊洗手盆鏡櫃，保養得嗱嗱靚，坐廁位呢邊仲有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企缸位。個空間係非常之足夠嘅，5根花灑都齊全晒啦，瓷磚上牆玻璃做埋。不過有個唔好嘅地方咧，就呢個洗手間區域咧，佢係冇明窗嘅。拉出嚟先。好，咁你出到嚟咧就睇翻入邊嘅內容啦。成個單位咧係業主保養得嗱嗱靚。睇翻個牆面，全新嘅一個牆面係重新再整過嘅，就唔需要自己再油翻個牆面啦，保養得嗱嗱靚。咁平常時咧就佢之前係交俾酒店託管所擺咗2張呢啲單人床啦，後期如果自己住家嘅情況下咧，冇必要用到2張床咧，就可以拎咗1張，然之後擺個梳化、擺個電視咁樣嘅。咁成個單位咧，佢就冇擺嗰啲家電嘅啦，就簡易嘅，非常之簡易嘅2張床都冇，有部冷氣咯，有部海爾牌子嘅冷氣，個電視啊咩七七八八嘅全部都冇。不過咧有個好嘅地方咧，就係我哋出去露台嗰邊俾大家睇一睇。成個露台咧就方方正正啦，咁呢邊咧佢係有做呢個風窗嘅。佢之前做翻風窗咧，我估佢都係用於係防止話呢個露台啊有嗰啲風吹雨曬打入嚟嘅。不過咧後期可能需要再整過一下，因為我拉咗一下呢個推攬門，有啲拉唔喐。正面就望翻呢個隔離嘅屋苑嘅樓座啦，呢邊係我哋之前要影開嘅佳聚業嘅一個樓盤。嗰邊咧都可以望翻到融創嗰邊嘅樓座，咁喺呢個佳聚前面呢一塊海邊嘅沙灘啦，同埋海景面咧望出去都視得非常之好嘅。好啦，成個單位睇齊晒，呢邊核證都冇咧，仲可以通埋天然氣，不過咧佢就冇開通呢個天然氣呢個
呢個燃氣錶啦。你後期裝埋個燃氣錶咧，可以喺呢度裝埋嗰個燃氣錶嘅熱水器都 OK 嘅。咁成個呢個空間，你到時候就可以喺呢個位置改翻個廚房仔，就可以明火爆炒煮食都 OK 嘅。不過呢個就要自己再抌少少錢入去咯，因為要抌啲本入去，因為你做翻呢個都要俾錢嘅。好啦，成個單位睇齊晒啦，講翻呢個單位而家嘅報價係所以話係成個合正東莞最平嘅一套望翻海景嘅單間仔，而家業主售價138800就可以攞低呢個單位啦。對比嚟講咧，其實咁樣一個單間仔嘅睇海單位咧，可能大家好多粉絲朋友話我自己一個人住或者兩公婆住嘅話咧，呢啲單位係非常之啱嘅。咁對比產品咧，就有我哋之前有影開嘅合深海嗰1號嗰邊嘅單間仔，嗰邊嘅咧單間仔有啲部分嘅就係唔望海嘅情況下咧，大約都喺12、13萬咁上下。如果望海嘅話咧，有部分單位做到拎包入住嘅情況啦，可能大約喺一個16萬咁左右，左右有嘅。咁除咗呢個屋苑嗰個合深海嗰之後，海嗰1號之外咧，仲有隔離嘅。就係我哋隔離嘅融創海濱半島啦，嗰邊都有啲單間仔嘅。不過咧，嗰個單間仔咧就一線無際海景啦，同時咧有部分業主去配齊晒所有啲家私家電做埋個訂製櫃嘅。最平嘅單位可以做到係一個低樓層嘅，大約係一個15、16萬左右。咁高層嘅單位咧，望翻海景靚啲嘅咧，可能係一個17、18萬左右有嘅。睇翻自己需求揀翻。咁除咗呢兩個對比產品之外咧，就可以揀翻我哋嘅咧，就係我哋梵高對海嗰啲單間仔啦。有啲48方嘅，同埋嗰啲52方嘅單間仔，嗰啲單位咧價錢方面咧，同我哋呢個融創嘅價錢大差不差。你個高層咧拎包入住單位，大約都係一個17、18萬咁上下嘅。但係景觀方面咧，就一定冇融創嗰邊嘅海景面咁靚。但係咧，佢個配套方面咧會比較成熟少少，因為成個梵高對海嗰邊嘅一個商議啊，或者我哋交通啊、生活配套啊比較齊全少少。咁睇翻自己需求，如果你想望海景靚嘅，然之後咧，價錢性價比高嘅，買呢個合正東莞灣就啱噶啦。咁如果你想住得更加之舒服啲，然之後咧又唔差特別之多嘅錢嘅情況下，你不如考慮翻梵高對海嗰邊咯，因為嗰邊嘅一個舒適程度咧會更加之高嘅。好啦，咁今日呢集視頻咧，我哋介紹咗呢個合正東莞呢個單間仔啦。咁我哋基本上可以對比嘅產品咧，我都有講開嘅。咁呢幾個屋苑咧，我哋都有好多單位喺嗰度業主貨賣咁嘅。如果想過嚟現場睇咧，冇問題。大家可以一齊睇翻嘅。好啦，今集視頻介紹呢個合正東莞灣嘅單位咧就介紹啦，咁我哋下集視頻再見，拜拜。Talking plans and straight routines, but I still chase, I finish dreams. I said